娟娟啊，你話俾爸爸知邊個係我哋上次玩車車喺邊度啊？車車揸車車喺邊度啊？呢個揸車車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小小世界呢？係喎，我哋就冇玩馬馬啊？馬馬喺邊啊？咦，係喎，跟住我哋仲玩咗咩啊？娟娟主要玩咩啊？杯杯啊？杯杯喺邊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你指俾爸爸睇嗰個咩嚟嘅？杯杯喺邊啊？杯杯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咩嚟㗎？窩窩狗啊？係喎，咁胡迪呢？胡迪喺邊啊？哎呦，胡迪喺度啊！係喎，仲有娟有冇玩小火車啊？小火車喺邊啊？小火車喎，小火車喺邊啊？呢度啊？咁你中意玩個杯杯呢？轉轉杯喺邊啊？記唔記得轉轉杯喺邊啊？係喎，點樣轉轉嘅杯㗎？轉咁樣轉㗎？轉轉杯係咪啊？哦。